飲食 fit 一 fit， 夏天養生系列菊花茶。大家好，今日介紹一味呢，大家可能平時都有飲開嘅菊花茶。咁通常大家呢都係飲現成啊紙包嘅多嘅。咁有冇諗過其實可以自己都煲呢？同埋自己煲嘅話，可以控制個糖分，就唔需要咁甜啦。今次介紹呢味飲品呢，就可以幫助大家清肝熱、提高肝功能，同埋預防呢個視力下降、舒緩眼疲勞等等嘅作用嘅。以下我會介紹一下啲食材啦。大家見到有一袋嘅菊花啦，有杞子，有冰糖。咁冰糖最後煲好咗先落嘅。跟住我哋會介紹個步驟點樣做嘅。轉頭見啦。我講菊花，我哋落幾多啊？咁大半碗就可以㗎啦。大家見到大概呢一個份量就 OK 㗎啦。好，咁我哋繼續介紹。講緊杞子落幾多呢？我哋大概落一隻呢啲大嘅鐵匙羹就可以㗎啦。係啦，咁我哋繼續介紹。水嗰方面呢，我哋大概落5隻呢啲嘅飯碗嘅水嘅。係啦，我哋一陣間會煲滾佢嘅。轉頭見。我哋而家洗啲食材先。係啦，首先將佢倒晒落水先啦，跟住咧我哋浸下水先，因為啲菊花同埋啲杞子可能有啲灰塵喺面嘅，我哋洗佢，咁就可以撈起佢噶啦，撈起就備用啦。係啦，就係咁樣，轉頭見啦。好，我哋而家洗乾淨晒啲食材啦，煲水亦都煲滾咗啦，我哋將啲食材咧就落晒啲水先。係啦。我哋會用細火煲佢5分鐘先嘅，轉頭見啦。我哋而家用細火煲咗5分鐘啦，係時候落糖啦。補充一句先，頭先呢，我哋煲嘅時候呢，係冚住蓋細火煲嘅，煲咗5分鐘之後，而家落糖啦。係落咗糖之後呢，我哋呢仲要細火煲佢5分鐘，等啲糖溶晒為止嘅。係啦，轉頭見啦。好，我哋呢就用細火再煲咗5分鐘，啲糖就溶晒㗎啦。而家我哋呢就將佢熄火冚蓋，焗佢10分鐘。10分鐘之後就完成啦，到時見啦。好，我哋呢就焗咗10分鐘啦，就完成㗎啦。大家睇睇，呢個菊花茶呢，我哋就完成咗啦。希望大家中意呢一味嘅飲品啊。呢個飲品呢，就可以幫我哋清肝熱、提高肝功能、預防視力下降、舒緩眼疲勞等等嘅功能嘅。大家如果有啲咩問題，可以打電話嚟中心問麥生嘅。多謝晒大家收睇，多謝晒。